好，咁去到第31題啦。咁第31題咧就係問到咧，咁啊教師同埋家長嘅比例係2:7啦。咁當中咧有4位係教師嚟嘅，咁求家教會家長嘅成員。咁咧我哋就先咧將家長嘅人數咧設做 X 啦。如果我哋將家教會嘅人數咧設做 X 啦，咁我哋就可以計到咧，其實如果我哋用翻呢個比例去做嘅時候咧，咁啊教師對家長咧就會係2:7嘅話咧。咁啊，教師有4位，家長有 X 位，咁我哋可以寫一條式就係4:7，4:X 咧應該係等於2:7。咁於是者我哋將佢做翻個除數啦，咁啊4除X係2除7，咁然之後我哋將佢再做一個調位啦，將佢化翻簡啦，咁我哋會計到係4乘7係28啦，咁等於 X 咧會等於14，咁所以應該有14個嘅家長人數嘅。好。咁去到第32條啦，咁啊32條咧就係話咧有一個嘅坐標咧 A42，即係喺上面直角坐標上面呢個嘅 A42啦，咁啊沿住一條叫 Y 等於負一，咁 Y 等於負一就係呢一條嘅虛線，反射去到另一個坐標咧就係 A dash 嘅。咁而家呢個情況底下咧就係我哋數翻就係如果我哋幻想到咧就係如果有塊鏡喺平面上高啦，咁然之後 A 點。佢反射去嘅時候咧，應該大概會去咗下方嘅部分㗎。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就係大概我哋數翻呢度有幾多格啦？呢度咧由 A 點去到 Y 段負一呢度應該有3格嘅。咁所以我哋再向下數翻3格，呢個位置我哋再褪翻3格落嚟嘅情況底下咧，就會有我哋嘅轉換咗個點啦。咁我哋喺個坐標上面，我哋可以畫翻低咧，其實就應該係4負4。好，咁落到去33條。咁33條咧就話佢話圖中咧裡面有兩個三角形嘅，就係 A、B、C 同埋 PQR，A、B、C、PQR。咁呢兩個三角形咧係有咩關係咧？就係全等嘅關係。OK，咁所以咧就應該係對應嘅所有邊啦同所有角咧，全部都係個度數應該係相同嘅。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哋睇翻啦，就係 P 嘅值，P 嘅值咧係 E 嘅直角。咁 P 嘅值咧係 P 角嘅時候咧，我哋揾翻 P 嘅時候應該係對翻 A 嘅。所以咧 P 呢個位置應該係同 A 呢個度數一樣。OK，咁呢個位嚟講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咧，P 呢個數字係點樣可以揾得出嚟啊？就係如果透過 A、B、C 呢個三個人嚟講嘅三個人來個和，咁我哋可以揾翻咧，其實佢 P 嘅值咧就應該係25加72再加 P，再加就等於180度啦。咁減翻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咧，其實應該係83度嘅 P 嘅話。好，而第二個啦，我哋有 C 嘅，C 喺呢個位置，係咁個長度嚟嘅，係 AB 呢條線嘅長度嚟。咁我哋揾翻圖嗰 AB 對翻隔離嘅 PQ，OK，咁我哋揾翻喺圖像上面 PQ 咧，就應該係20啦。咁所以直接寫出嚟咧，C 就係20啊，B 條喎。好，咁啊去到第34條，咁啊第34條咧係個六邊形嚟嘅。咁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佢係一個揾翻我哋今次圖片嘅內角和啦。咁啊六邊形嗰條內角和嘅色咧，嗱首先就係我哋內角和嘅話，就係應該係將所有嘅裏面嘅角咧，全部我哋順次序咁將所有6隻角咧，將佢抄起身，加埋嘅時候咧，佢就應該係等於咧，OK。等於有條式咧，就係 n 減2乘180。咁今次係 n 咧，我哋會代6嘅，因為6邊6減2乘180。OK，咁我哋就會有呢一條式嘅出現啦。咁於是者我哋再做一個化簡啦，x 同 x 咧，我哋會合埋一齊，2x 加 x 就係3x 啦。剩低嘅數字136嘅122呢啲全部加起身咧，就應該係大概係462啦。而隔離720，再做翻個化簡啦。720減462就係258啦，x 就會係86。好，去到第35條係啦，咁啊35條嘅情況底下咧，我哋會睇到係兩條線係啦，AD 同埋 BCE 咧係互相平衡嘅。咁平衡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可以運用我哋要求嘅 x 呢一隻角啦。咁我哋今次咧應該會運到同行內角㗎，用粉紅色筆間低呢個位置啦。咁嘅情況底下咧，就知道咧其實 x 加67咯，再加翻44咧，應該係180度嘅。咁啊解翻嘅時候咧，就會係69度。
好，然後我哋去到第36條啦。咁啊，第36條咧，我哋係一個聯立方程嘅題目嚟嘅。咁我哋會先切咗去做一式同二式先啦。咁因為今次咧，我哋係見到咧 y 咧係同等數值啊，所以呢個今次嘅位置咧，我哋應該會係將呢兩個嘅算式咧互相相加。OK，咁從而去燒咗個 y 佢。咁我哋打直去睇一式加二式嘅話咧，我放大少少去睇啦。咁如果我哋將佢分開幾個部分去睇啦，咁嘅情況底下，OK，咁我哋會知道咧，三個 x 加兩個 x 就係五個 x 啦，而負 y 加 y 咧係應該冇咗啊，抵消咗零咗嘅。咁然之後37加38咧，應該係75，所以第一步咧，我哋可以計到咧 x 嘅75長面就會係5啦。然之後我哋將咧 x 等於15咧代落去其中一條式啦，咁我哋揀可能代去第二條式咯，簡單少少，咁啊2乘15再加 y 就等於38，咁我哋翻返揀個數咧就會係38減30咧會等於8嘅，所以最後答案咧 x 會等於15，y 等於8。好，然之後咧我哋去睇一睇第37條啦。咁啊37條咧就係喺一個直角坐標上面啦，我哋想計呢一個圖形嘅面積嘅。咁我哋有兩個部分要計啦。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因為今次係三個人咧，我哋應該有底乘高除二去做嘅。今次個底咧就會用到係 BC 嘅。咁啊 BC 就係我哋相同數字啦，所以揞住個負大減細，所以咧就係7減負12，應該係19啦。然之後打直嚟講咧，就應該係由 A 去垂直落到去 BC 呢一條嘅線嘅高度。咁呢個高度咧點去睇咧？就係上面咧我哋會睇5，因為呢度係5格啦。咁下面呢度咧嚟講，我哋再數翻就睇翻 C 嘅數值咧，就係負5都係5格啦。咁所以其實你個概念嚟講都係可以用大減細啦，必5減負5去計嘅。咁所以今次個高咧就係5減負5，都係大減細啦，就係10。咁所以今次個面積，我哋會計算出嚟咧，就係10乘19，底乘高除2，就會係95。好，去到38條，咁啊38條咧，我哋就要喺一個答題簿上面咧，將即係喺呢個直角坐標上面咧，將呢個方程嘅圖像，即係基本上我哋會畫一條直線出嚟啦。咁然後咧，我哋會係首先我哋需要做嘅一樣嘢就係呢個代數嘅。咁啊，譬如話第一格啦，第一格呢個 x 係點樣計咧？就係當 y 等於0，x 2乘0減4。咁嘅情況底下咧，佢會等於0。咁所以咧，我第一樣 x 咧，第一個部分應該計到咧係4嘅。當 x 係4嘅時候，y 係0。而第二個咧就係話佢如果係 y 啊，咁我哋代 y 係2啦，x 加2乘2減4等於0啦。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係會計到咧 x 係0嘅。OK，咁呢兩個數字嘅情況底下，我哋將呢個坐標咧040啦。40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逐個坐標咧先畫上先，40啦，21同埋02，咁然之後咧，我哋用一條直線啦，將佢拉起。好，然之後咧，我哋再將嗰個線嘅名咧寫翻上去。好，咁就可以啦。好，再褪落去第39條。好，咁39條係一個三角形嘅題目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睇到咧，第一個就係佢 ACD 有42啦，ABD 係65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話咧 D 係一點喺 BC 上面，令到咧佢有一個關係就係 AB 同埋 AD 咧係相等嘅。咁先第一樣嘢我哋會諗到嘅話咧，就係如果喺等腰三角形嘅情況底下咧，佢個底角啦，即係我哋而家圈住紅色呢隻底角咧，係應該會相同嘅。OK，咁所以咧，我哋會知道 A dot boy 咧其實都係65度。然之後咧，我哋再運用多一次三角形嘅外角啦，咁我用藍色筆去將佢間低啦。咁啊，藍色筆。咁呢個三角形嘅外角啦，我哋就會係 x 同加42咧，就應該等於65。
咁呢個我哋運用到3個人嘅外角嘅，從而我哋去減翻65減42，我哋會計到係23度。好，最後一條啦，第40條，咁第40條咧就係一個頻數分佈表啦，咁類似棒形圖啦。然之後咧，我哋會首先咧，我哋會完成咗一個嘅普通嘅基本表列先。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組界啊，組界咧就係我哋一頭一尾相加除以中間個位，所以其實呢個都有啲提示㗎啦。咁你見到300.5，咁你用翻去對應上一組嘅頂，咁你寫翻300.5，去到下一組嘅頂500.5，咁就 O K 㗎啦。好，然之後嗱，組中點咧就係、其實就係將兩個即係我哋組界咧一頭一尾加埋除二，咁所以咧呢、個你見到跟翻個規律落去200、400，咁應該下一個嘅就係600.5啦。好，然之後最後一個咧，呢、個數字頻數係點樣睇咧？就係話，因為一開始題目講咗啦，就係會有30個同學嘅，咁所以呢度頻數應該係4個數字相加咧，係加埋會係31嘅。咁所以如果你將30減6減12減8嘅情況底下咧，應該剩翻呢度有4個人咯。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去到下面個表列嘅部分啦，咁你將對應啦，我哋有12啦、8同埋4咧要寫翻上去嘅。咁首先第一個我哋個底嗰個位咁咪寫翻啲下面橫軸嗰度，我哋將兩個嘅最終點寫翻上去啦。然之後咧，我哋對應第一個咧應該係12嘅，咁所以我哋應該頂呢個位置係12啦。而第二個對應係600.5嘅情況底下咧係8嘅。好，最後一個咧係4。咁啊，然之後我哋用個斜動啦，咁樣表現翻，咁就完成啦。